首先因為其實呢個活動我都聽過下嘅，咁都唔係第一年聽啦。咁啱今次佢哋嘅編劇黃明詩，咁佢叫我嚟讀咁樣，咁我覺得我讀一段嘢啫，咁我可以付出嘅好少，能夠令到睇到或者睇唔到嘅人都可以嘗試下呢個經驗，咁我覺得係舉手之勞啦。咁不過我估唔到係讀嗰個劇本嘅時候，有啲地方係即係會觸動到我自己嘅。咁我諗觸動到我嘅時候，都可能會觸動到好多人。咁可能都係一個比較一個感性嘅場合嚟嘅。我諗如果我幻想嘅話，喺個全黑嘅空間裏面嚟到聽我或者係舒淇嘅嗰段嘅獨白嘅説話呢，我相信大家係會有一個好好嘅空間去感受翻或者反省、審視翻自己一啲嘢，或者純粹喊下都唔定。